一間每日凌晨5點開門、3點就開始準備嘅茶樓，係香港一位 rapper 嘅成長地。咁呢啲係師傅佢每日都手包咁樣。我哋啲舊式茶樓嘅師傅咧，買少見少。香港 rapper Billy Choi 曾經喺電視台年度樂壇頒獎禮表演，仲有同 Collar 嘅 Marv 合作，就連 LV 嚟香港搞 fashion show 都有邀請佢去。喺佢同班兄弟嘅成名作《天水圍驚驚》面世之前，幾乎每日都日夜顛倒，喺爸爸間茶樓返工，搭車加埋做嘢，差唔多要成12個鐘。唔 OK 嘅我係，不過就夾硬頂，因為等屋企人可以休息。Billy 平時喺 MV 嘅造型比較似日系嘅極惡少年，但現實生活中佢係一個好平實嘅打工仔。我阿爸成日同我講，呢度基本上養起咗我屋企人，義氣嚟講咧就冇得走嘅。其實今集 Milk 嘅 Follow Me， 我哋就同 Billy 一齊了解一下舊式茶樓究竟係點樣養活3代人，仲會跟佢去歌詞入面嘅柴灣角街，睇下對佢嘅創作有啲咩影響。大家好，我係 Billy Choi，Follow Me。就算你唔聽香港嘅 hip hop， 或者都知道有首歌叫《天水圍驚驚》。呢首歌喺2020年1月上載到 YouTube， 已經有超過600萬嘅瀏覽次數。而首歌就係由 Billy 同班兄弟一齊創作出嚟，成為咗佢哋嘅成名曲，亦令到 Billy 從此踏上 rapper 之路。而家係凌晨嘅3點半時間，今日咧我哋就約咗我哋今集嘅主角 Billy。去一齊睇下佢以前打工嘅舊式茶樓，睇下舊式茶樓一日嘅運作。Let's go。平時翻工坐喺度嘅時候會做咩？多數都係聽歌，跟住緊張，跟住如果真係好有心情，咪寫下嘢咁樣。你去到而家做咗咁耐，都仲會緊張，因為我始終一個月落嚟幾日咁樣咧，我唔係真係熟到咁樣，每次落到去都要 freestyle。間茶樓係由 Billy 嘅爺爺喺1983年創辦，最初就位於九龍灣，後來徙置區因為清拆，就喺1992年搬咗去荃灣。而喺嗰陣時，亦正式交咗俾3個仔打理。依家茶樓就主力由 Billy 爸爸同阿哥負責。以前未做 rapper 冇咁忙嗰陣 ，Billy 每個星期都有成4-5日翻嚟幫手㗎。平日天都未光，5點鐘都未夠，門口就已經有客等緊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平時收錢嘅櫃面，咁即係呢度就係以前就燒臘檔，多數姐姐喺度煎蛋啊、啲炸嘢啊，跟住會擺喺呢度。咁呢度外賣檔，咁呢度茶檔咯，保利壽美水仙開面龍井咁樣順住去咁樣，通常喺度拎葱咁樣。咁啊呢邊廚房，咁啊師傅應該已經開咗2-3個鐘工㗎啦。咁蓮姐，你好啊，你好。咁呢度就另外一邊座位咯。通常咧有冇話大約幾多點開始多人？通常6、7、8、9點啦，最多人嘅時間。咁依家啱啱好6點，都 OK，坐咗一半。有冇啲熟客係好熟可以傾下偈啊？都係最近我哋收銀嗰台，咁佢多數因為佢方便佢同我哋吹水，咁所以佢又坐近啲我哋咯。坐，哎呀！你細個睇咗佢大㗎啦，佢成日嚟幫手㗎，呢度嘢好好食，我食咗幾廿年㗎啦。細個嗰陣，每逢唔使返學，爸爸都會帶埋佢哋幾兄弟姊妹返茶樓。保利滾水，白色就滾水啦。唔該。OK，咁啊出去揀嘢食。好。搞笑，冇試過飲茶會特登出嚟睇。但係舊式嘅佢都中意，就睇住食山竹牛肉啦，我哋。好啊好啊。咁之後燒賣蝦餃。呢個係山竹牛肉，我覺得最好食嘅。出邊啲山竹牛肉好似粉好重咁樣啦，呢度咧就我覺得牛肉嗰個用料就足啲，佢又特登買啲牛冧肉嚟整咁樣啦。鋪頭入面咧，其實有幾多張台？13張。13。係，多數都逼佢哋搭台嘅，咁就留翻多人嗰啲台，即係可能6個客無啦入嚟，咁佢哋可以自己坐埋一齊咯。呢度主打係每日新鮮出爐嘅手工點心。咁呢啲係師傅佢每日都手包咁樣，反而睇落去嗰啲形狀冇咁工整嘅，心急又可能包歪少少咁樣，有心機嗰日就包靚少少咁。咁你覺得佢今日係有心機定冇心機？今日都 OK 㗎啦，都有心機㗎。你平時落場之後會去邊？
通常我會去舊 studio 偷懶，咁啊柴灣角街係邊方向？右面右邊。係。 Let's go。由柴灣角街 trap 到新界，佢哋叫我新派改變生態。你對荃灣呢個地方有咩感覺？荃灣其實係我第二個 hood 啊，除咗天水圍之外，最熟悉嘅地方。咁你會 prefer 天水圍定荃灣咯？荃灣食下嘢啊，啲嘢食好食好多。荃灣就仲有好多小店喺度咁樣咯。冇嘢做就會嚟呢個荃灣廣場嗰度行下，買下衫咁樣咯。咁啊，以前溜阿爸阿媽買玩具啊，咁都喺呢度。依家食嘢啊、睇戲啊、買衫買褲啊，都多數會嚟呢度。你成日嚟呢條街食嘢？即係我哋要食嘢咧，就係嚟呢度食。凌晨2點翻工咁樣咧，就2點到4點中間可以嚟呢度買宵夜。呢度咧以前係一間叫萬亞嘅玩具鋪，不過已經執咗好耐嘅。但係我每個星期日都會嚟呢度扭份玩具咯，試下。咁同埋嗰度嘅小丸子依家仲喺度啊，嚟親都會食嘅。啊，新界嘅旺角呢度係。問咧，你喺海蓮負責要做啲咩？通常都係收錢、包外賣、樓面、沖茶遞水、寫單咁咯。我話包外賣就以前企得比較多嘅位，覺得呢度有咩特色啊？夠熱咯，因為一食嘢嗰啲嘢整到夠熱嘅時候，一拎出嚟蒸氣就爆出嚟。咁依家冬天好少少，但係夏天嘅話咧，出邊好熱。再加上蒸氣嘅話，就成頭汗咁樣咯。如果真係翻得密嗰一輪嘅話，9點半就要瞓㗎啦。咁你瞓到2點都係得5個鐘啫嘛。咁你就靠晏晝嗰3-4個鐘補一補眠咯。但係你係 OK 呢個？唔 OK 嘅我係，不過就夾硬頂，因為等屋企人可以休息咁解。係。雖然 Billy 爺爺已經退咗休，但每日朝早都會嚟一嚟鋪頭飲早茶。你想唔想 Billy 都幫手先？佢喺度幫手，佢話幫手梗係好啦。呢家嗰人數黐緊嘛，你咁唔夠人，經常都唔夠人，同埋啲幫師傅年紀大啲啊，即係能請咯。茶樓除咗大時大節會休息之外，就算打風都一樣照開。由細到大，我老豆都話困身嘅，因為咧我哋鋪頭基本上淨係得年初1、2、3、初4啟市嗰啲 friend 嚟嘅。咁佢就完全年中無休，佢打8號風球佢都盡量想開咁樣咯。就係因為爸爸呢種身教，影響咗 Billy，知道做任何事都要有責任心。其實基本上我唔係去咗旅行咧，我日日都翻工。Billy 啦，佢通常就係我嘅御用弟工啦。咁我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又揾唔到人幫手咧，佢就會幫下我咯。Billy 一家5口，對上仲有阿哥同埋家姐。呢個成全嘅嘢要自然嘅。咁如果佢真係3個都唔想做嘅，咁都冇辦法噶喎。由細到大都俾佢好自由嘅，佢有邊樣強項嘅，咁佢覺得自己舒服，覺得好，佢咪自己做咯。如果有一日你爸爸叫你翻嚟接手呢個生意，你會點？盡量都唔好接手咯，幫下手 OK。因為我自己有自己想做嘅嘢，我想見多啲個世界，我中意接觸啲細路仔啊、後生仔啊，去影響佢哋。你有冇覺得咧，可能喺度做即係翻工咧，有放棄咗你某一啲嘢，或者犧牲咗某啲時間？其實係犧牲咗某啲本身可以攞嚟娛樂嘅時間啦。咁但係因為我阿爸成日同我講，呢度基本上養起咗我成個人，或者養起咗我屋企人。義氣嚟講咧，就冇得走嘅。其實即係我會係咁埋怨咯，但係到最後都會翻咁。你會唔會驚俾人標籤？我一開頭都有擔心嘅，同埋其實我翻嚟呢度做嘢咧，啲阿叔成日都話太子仔，咁我就會同佢講，太子係唔使落嚟做嘅，我要落嚟做嘢，證明我都唔係太子啊。咁我阿爸唔喺度嘅時候，我都負責睇住，咁其實都係一個技能嚟嘅。咁我當時都細個，可能22、23歲，我都睇住成間鋪，都係努力得翻嚟嘅嘢啊，唔係天生就有嘅嘢。翻咗成10個鐘，今日終於收工啦。無論商廈定酒店房，劏房定係工廠，冇錢就瞓後巷。Sorry，呢度係香港，無論港島定係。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度？咁啊，呢度就係我攝影師嘅房啦。咁啊，入邊就導演嘅房。咁呢度我同阿琪肥仔，呢度就另外一個攝影師嘅房啦。首先想問下，點解你會開始想成為歌手嘅一開頭？
我一開頭係打鼓啊嘛，跟住我就坐喺鼓後面去睇住我個老細佢唱歌咁樣啦，羨慕佢可以吸引晒所有觀眾。樂器咧永遠都係樂器咁嘅聲，但係你唱歌你去講一啲歌詞內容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直接將一個訊息轉達到俾觀眾，分享我自己嘅諗法咁樣。但係點解係 rap 唔係即係唔係普通唱歌咁樣？點解會聽 rap 咧？係因為我細個跳舞 hip hop 啊 boom bap 啊咁樣，咁一直潛移默化喺我腦裡面，我最容易上手嘅都係呢一種音樂，咁就覺得呢樣嘢啊我自己有啲天分，咁就努力去鑽研。邊個歌手令到你覺得之後會想發展 rap 呢一樣嘢？係 G Dragon，有少唱，但係又 rap 咁樣，同埋佢把聲都係偏向男仔嚟講係高音啊。佢成個喺台上面嘅動態啊，嗰個投入嗰個 crazy 嘅感覺係我最中意嘅，好放開佢自己心裡面嘅情緒咁咯。咁你自己最中意你咁多作品入面嘅邊一首啊 Sorry 呢度香港嗰個 sample 係 sample 咗一啲好舊嘅香港歌，而家香港可能就比較多一啲經濟問題，總之生活就係困難啦。咁我覺得呢啲嘢都算係一啲風雨，咁我哋都要用一個正面嘅心態去面對咁樣咯。可唔可以講下咧？你嚟緊咪有首新歌係關於海蓮茶樓嘅？呢首歌我本身比較叫做怕醜去同人講我屋企係做啲咩啊，好似會俾人感覺一個二世祖嘅感覺。咁我通常避免去講啦。我屋企人其實佢工作同普通打工仔一樣咁辛苦，甚至佢再辛苦啲，佢連假都冇得放嘅。佢哋去咁辛苦去養大我，去令到我有資源、有空間去做一個歌手嘅時候，其實我唔應該去逃避去答謝佢哋。呢首歌我大概用咗我諗8個鐘去寫啦。Sorry 呢度香港我基本上用咗成2-3個月。咁呢首歌寫起上嚟特別上手係因為全部嘅經歷都係我由細到大，只不過得我一個人知佢係點，或者得我屋企人知佢係點，好有畫面啊！啱啱咧我聽到咧首歌有啲細節位咧，譬如話有叮嗰下係咪？有叮嗰個係收錢啊，或者有啲可能我離開咗個櫃面，咁啲人要揾我就叮咁樣，攞咗好多叫做茶樓入邊會有嘅環境聲去做嘅，你聽下。你聽到，其實係一啲凳腳啊、搬台嗰啲聲嚟嘅。咁佢就加咗sample 咗一啲環境聲，咁就加啲音落去，咁就變咗一個咁嘅 vibe 啦。我一聽就好中意。由中學到大專畢業 ，Billy 有超過10年時間喺茶樓打工。雖然依家忙於音樂創作，喺新一年仲會舉行第一次嘅個人演唱會，但佢間唔時都仍然會翻嚟幫手，因為呢度係佢永遠嘅避風塘。我自己會成日翻得好辛苦嘅時候，我就諗可能10年之後就冇啦。咁啊我就橫掂都係啦，咁啊頂多一陣咯。佢之後冇得翻嘅時候，我諗自己會掛住呢度咁樣。